正如我上次話齋啦，我想多啲喺香港唔同嘅地方入樽啦，俾大家望下香港唔同嘅球場啦。咁所以而家嚟到朗屏，人生第一次嚟朗屏啊！咁啊，今日久違地終於約翻班燈卡一齊入翻樽啦。咁我諗我都有3個禮拜冇同佢哋一齊入樽，因為呢3個禮拜本人工作上都比較繁忙啦，所以都冇約佢哋一齊入樽。咁今次終於久違地可以同佢哋入翻樽。咁啊，話說今日都好似幾多人嘅，唔可以話全部齊人啦，但係今日都幾多人嚟嘅。咁啊，希望今日可以帶俾大家一個比較精彩嘅入樽啦。都希望我今日嘅狀態可以好好啦，因為我都淨係瞓咗我諗5-6個鐘。好啦，我諗我應該到咗球場啦。睇下而家有邊個到咗先？阿 Tim、阿 Paul、Andy、阿 Don、Paco。10 Andy 啊，滔哥冠軍啊！好啦，咁多位入樽開始啦，而家慢慢 warm up 啊。咁啊，仲有幾班未嚟啦。咁阿礦，我諗阿礦 ，Benson， 跟住仲有2個 Paco 嘅 friend 咧，跳好高嘅，好後生。咁啊 ，Let's go！ 喺我哋開始熱身嗰陣時候咧，就有一件幾有趣嘅事啦，就係我同 Paco 做咗一個幾靚嘅 dab 嘅，可惜佢入得唔夠 clean， 不過唔緊要，下次你要入翻 clean 就得㗎啦 Paco。好啦，咁回歸翻個入樽先。咁啊，你見啦，一開始其實我哋都係熱緊身啦 ，warm up 緊啦，未係用盡全力跳住嘅。咁但係已經有啲燈卡佢哋已經好快就 warm 咗啦，已經。咁啊，包括阿 Don 啦，可能佢已經一早到咗啦。阿 Tim 啦，佢都嚟咗有一段時間啦。咁啊，我就開始慢慢 warm 啦。咁我都係可能一開始由1步，跟住2步，之後3步咁樣去慢慢做個熱身嘅。跟住就會做一個 full approach 嘅 jump 啦，然後就開始就會攞波去入樽嘅啦。咁啊，中間發生咗段小插曲啦，就係我嗰陣時熱緊身啦，咁做一個原地跳嘅動作，跟住 Paco 就問我做唔做到原地雙手吊框，跟住我就即刻 show 俾佢睇啦。我啊當然輕鬆啦 ，Paco。好啦，翻嚟，其實喺香港可以叫到咁多燈卡真係好難得嘅。嗰日包括埋我自己啦，有10位燈卡喺度，係啦。係真係好難得可以叫到咁多燈卡出現。咁啊，雖然呢個框啦唔係正規框啦，只係一個2.5嘅矮框，但係呢個係一個幾好嘅框去練動作啦、練跳嘅一個框嚟嘅。因為其實好多人都覺得練入樽就一定要去標準框，咁當然啦，入樽就一定會想達到去標準框呢一個 standard， 但係有陣時我哋都需要用矮框去練我哋嘅跳嘅節奏啦、跳嘅感覺啦、入樽嘅感覺啦、啲入樽嘅動作啦，所以其實矮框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練習嚟嘅。哇！呢個鏡頭添，就嚟個。係啦，你唔好見到人哋呢個框矮啊咁就覺得哇睇唔起人。其實我想講292.5嘅框都唔係個個人都入到嘅，即使係好普通嘅單手。咁啊嗰日其實我見大家一來多人啦，二來成個環境都好興奮啊，好 hyper。咁所以其實嗰一日我哋都試咗好多唔同嘅動作。咁我都試咗叫做我人生比較靚嘅一次雙腳跳風車啦。因為雖然我單腳跳可以跳到330以上嘅高度啦，但係其實我即使係跳到呢個高度，我都 keep 住做唔到風車。咁即使係可能個框去到2.9啊、2.92，我都係單腳跳都做唔到嘅。無論係拋波或者攞波都好。所以其實我練動作嗰方面都真係有待改善嘅。咁由於我膝頭哥嘅問題啦，所以我其實已經由單腳跳轉咗做雙腳跳啦。
雖然我都會 keep 住用單腳跳啦，但係我諗已經唔係我常規會用嘅跳嘅方法。我而家都比較常用嘅係雙腳跳多啲，同埋我覺得雙腳跳可以做更加多嘅動作，例如話360度啊，例如風車，我覺得比較簡單啲，因為雙腳跳係比較直上直落，冇咁多滑翔嘅感覺。而單腳我可能個向前性比較大啦，所以相對嚟講做嘅動作係比較滑翔少少，同埋比較難少少嘅。即係除非你做胯下嘅，咁單腳跳係會比較簡單啲嘅。咁你見我哋都開始慢慢入樽啦，開始攞波啦已經。咁啊，當我哋入下樽嘅時候，突然之間咧入下樽，佢哋喺度摸高，輕鬆鬆。3.29啊！呢度係3.28啊！33啊！33。成功摸到佢嘅 PR 啊！咁啊，臨尾佢想再破佢嘅 PR 用 full approach 嘅時候，我諗係因為佢太緊啦，成個人個協調性可能就已經失去咗啦。因為其實我想講跳呢個動作呢，你開頭起步嘅時候，其實越放鬆係越好嘅，臨尾嗰2步先係最用力嘅關鍵。呢個氛圍真係好好啊，而且都好多謝 Parker 咁大個舞高起過嚟。會齊人啊！咁多人嘅 ，so many people here。好啦，人齊啦，另外嗰3位都到咗啦，係 Brandon 啦、Alan 同埋 Benson 嘅。咁啊 ，Benson 係我相信係我哋之中摸高摸得最高嘅嗰位啦，因為佢可以摸到3.47啦。咁啊，跟住落嚟嘅入樽表演就真係精彩啦。咁我想大家好認真咁樣去睇呢一場入樽表演。咁啊，大家睇片。你見我哋都開始越入越興起啦，咁阿 Tim 都開始試一啲好高難度嘅動作啦，包括係風車入樽啦，包括胯下入樽啦。咁而阿 Benson 都開始試唔同嘅動作啦，佢就開始試佢嘅風車入樽啦。咁啊，而我想講阿 Tim 嘅技術係真係好勁嘅，我雖然喺上一條片都講過，但係我今條片都要強調。而
我覺得 Benz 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就係好多人會以為你摸得好高或者你跳得好高，你就會做到好多花式入樽。其實唔係嘅，呢個就係點解我哋要喺矮框入面練動作嘅原因。因為即使你跳得高，有啲動作你都需要好強勁嘅協調性同埋你嘅神經連結。咁所以有啲動作你可能未做過，或者你未習慣做嘅時候，咁你好自然就可能做唔到呢個動作，即係甚至乎你喺矮框你都未必做到呢個動作。呢個係需要好大量嘅練習，你先可以做到唔同嘅花式入樽嘅。咁包括可能360啦、越人啦，甚至乎係胯下啊、360風車啊等等之類入樽啦。咁我想講啦，呢度出現咗香港第一個，我諗應該係唯一一個係淨係得阿 Tim 做到嘅，依家暫時嚟講就係蠍子班尾 Scorpion Dunk。係啦。係好誇張嘅，所以我點解話呢一集一定要特別強調你要睇咯。係啦，咁啊，另外仲有一幕係非常之誇張嘅，除咗阿 Tim 佢試好多唔同嘅動作之外啦，包括香港第一個 Scorpion 啦，另外就係、我諗應該係香港第一個喺2.92米嘅框出現後平框嘅呢一幕。等啊，咪走住啊！你哋以為咁就完啦咩？仲有一個入樽，都係好誇張。所以你明點解我話今日呢個入樽非常之精彩？係啦，咁你見到啦，我都開始練緊風車入樽呢個動作啦。其實嗰陣時第一次做呢，我已經有啲 surprise 嘅，因為嗰陣時覺得哇好近喎，
因為我未試過做一個拋波嘅風車係做得咁靚嘅。咁可能係真係因為咁多人啦，再加上自己本身個人都好興奮啦，所以就跳得高啲同埋做得靚好多。咁啊，其實你開始見到我同阿當兩個係開始喺度比緊邊個入風車先嘅喺呢一日。不過可惜啦，我哋兩個都係輸咗嘅。咁你哋都可以 keep 住睇啦。其實我哋喺嗰段時間都基本上係咁做風車入樽呢個動作㗎啦。咁啊，當我試緊 windmill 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冇錯，蜘蛛俠嚟咗。大家估下呢個蜘蛛俠係邊個？咁多位我都係開估啦。呢個蜘蛛俠其實係 Paco 扮嘅，佢真係好有 idea，好有創意。最後都希望你中意呢段片啦，同埋都將呢段片 share 出去啦，因為我都想俾更加多人知道，其實香港跳得高嘅或者玩到入樽嘅人其實都唔少嘅。咁我都好希望將呢一個運動可以推廣到出去。咁啊，而且都好開心可以見到咁多位燈卡聚首一堂啦。咁呢樣嘢係我都好難得喺香港可以見到嘅一樣嘢嚟。所以都好希望咁多位一齊 share 呢段片出去，俾人望到究竟香港嘅入樽實力係唔錯嘅。二來就係香港都有非常好嘅入樽文化，而且係唔輸俾其他國家。喂，係啦，咁我哋練完入樽啦，而家執嘢走啦，準備去食嘢。Benson， 着番茄衫。唉，唔驚啦，咁大隻啊都。係啊，哇！今日真係好多謝你哋同我入樽啊！嚟擊個拳先，擊個拳先。Nice 啊 ！This season，nice 啊 ！Nice to meet you guys。Yeah，new generation 啊！好啦，條片就到呢度啦。咁啊，一樣啊，記得 like、subscribe 訂閱呢個 channel。Peace out。